大家好啊，山手人啊！我哋而家喺回窩，今次我哋會行呢個銀龍石澗啊，出發啦！今日會落雨啊，成日都係落雨啊！我哋會經過教堂啊，轉左邊啊。銀礦洞及瀑布圍要25分鐘啊！喺呢個路口啊，要行右手邊。即係又係嗰條。唔係，我哋上次行左邊噶嘛，而家行右邊啊嘛。上次我哋行呢邊啊！哇，嗰個咁大雨嘅。啊，興起啊！真係玩下要。我哋而家喺銀白鄉啊，前邊公廁啊。呢棵仙人掌勁喎，好鬼高喎喂！太厲害啦呢個！行左邊奧運徑啊，再上啊！行過第二度啊！哇，太過誇張喎！今日真係。哇！我好勁喎！揼下先。啊，有得落水嘅其實。哇！犀利啊！呢個樣好似冇得玩咯喎，係兇狠啊喂，整個都搞唔掂啊喂，今次係改道啊今日，我哋今日行郊遊又好啦嚇。你而家改路俾人噏中咗，俾阿星哥噏中咗呢條改道咯。係啦，太過犀利啊！出煙㗎。肯定俾佢衝走喎喂，點搞啊喂？唔係啊，落雨都會出煙嘅。水大道。咦，我哋行到永點算啊喂？銀龍洞啊！啊，咁污糟嘅。係啊，好多垃圾。唉，都好啊，行下山。係冇得行嗰個先行啫，而家啊！咁你有冇辦法啫？大到咁樣樣。我哋而家喺再上一個入口啊！睇個樣，今日都係玩唔到啦，太兇狠啦！我哋係沿住奧運徑行啊！唔好走左邊啊！都係望緊，太勁！你當唔當我哋係人啊？使唔使戇居人講呢句？無限嘅樓梯又嚟啊！嗰條咪山脊嚟嘅。即刻喘氣啊！即刻冇氣啊！喘氣。我哋又到咗一個打卡嘅時候啊！到咗涼亭個位啊，右上邊係老虎頭啊，我哋係白芒啊。你話你個個睇住星哥嚟食，星哥死嘅，你哋一定唔會死啊！你話到你哋死喎，星哥一早死瞓咗喺度咯。邊有咁快死啊？唔係，因為咧講真嗰句咧，我哋開線嗰啲咧，如果俾人知道咧，佢會笑咧係癲嘅。
我哋經過8號一間啊，啲水好洶湧都係。睇個樣可以玩漂流喎，喂！就唔係玩漂流嘅，可以衝得你走啊！早啲帶個水泡出嚟啊！帶個水泡可能衝咗你出去。啱咯，咪衝出去咪啱咯。白芒間啦，冇晒啦係嘛？咁大棵嘅，喂，近水啊，生得勁啊，係依棵嚟喎。哇，唔同咗樣嘅。大棵都咁高嘅？係咪星哥你屙得尿多啊？營養豐富啊？唔係呢條嚟㗎係嘛？係唔係呢條嚟㗎。呢度附近好似有5點無圖喎。嗰日咧同啲師兄行，跟住喺山上面掘到嗰啲。我哋行緊出去白芒村。我老翻嚟。咁諗。我翻嚟煲親屋企。揾下啲5指無圖先。你要揾佢嗰陣時就冇㗎啦，唔係嘅咩？喂，頭先嗰度過咗去，嗰度有啦，嗰度，但係唔知有冇人掘咗咯。上次睇下有啦。梗唔掹佢啦，係咯。5指啫喎，見到而家有一棵。呢度唔錯嘅呢度。喂，你擺落去，擺落去嗰個咩度？可能俾人3指啫，俾人掘咗㗎喎。有幾多人睇我啊？唉，都唔你唔好話幾百人。今次我哋真係到白芒啊，白芒間。哇！你睇下上面個位，哇！好多藥草喎，今次好黃啊！我哋過完白芒村啦。我同你講喎，我原本就係咁啱，我有個朋友呢條梯送咗。定係嗰條上邊樓梯嗰個唔係掃墓嘅咩？係掃墓咩？望下先啊！我哋係呢條樓梯上嚟啊，行翻出去東涌。啲淡水犀利。喺頭啊，伸手。睇緊。我都中咗路。哦，呢條都係一樣。一樣㗎咋？係咁頭。有咩分別咧？喂，嗰條上啦，邊條近我哋就邊條上啦。我哋唔係行錯路係嘛？我哋都行過㗎上次。我哋行多啫，最多。我哋上次同阿飛哥玩嗰個咩白芒雙璧，話大師姐，嗰次你係咪有過嚟啊？跟住話，喂，點解個白芒雙璧好似咁簡單咁嘅？係。係嘛？嗰次行咗呢度過嚟咯，一路喺度話我哋帶錯路啊嘛。好快會到東涌啊！新嘅地鐵站，好似跑。新地鐵站啊！冇乜水嘅山啊嘛，今次犀利到都。喂，你都唔好去玩嘢喎！我都知你。
成日落嚟嗰條樓梯嚟喎，你而家上去，好慘噶喎，行呢度上去。上次呢個腳磨到之後就唔敢同我哋行啦。你個龍友有冇行山嚟㗎？冇啊，佢就係潛水㗎咋。係咯。佢自從嗰次咧，有一個又係我拍。哇！隻水量真係犀利㗎。咁樣，而家行緊出東涌，今日行完啦，拜拜。